好，咁咧跟住到第二組練習咧，就解釋翻少少頭先第一組。第一組咧，就係我哋譬如斜角線咁樣啦，咁其實就令到佢係喺另一個角度咁樣咧，係將隻眼去擠出佢嘅有少少壓力感，去幫佢咧擠出嗰啲眼淚水，咁啊滋潤翻隻眼。咁另外咧，搓手啦，咁樣擺喺度咧，其實個熱力咧又係令佢舒緩翻成個眼窩，係啦。其實佢亦都係放鬆個腦袋嘅最主要，因為我哋可能諗好多嘢啦，同埋睇好多資訊啦。咁而睇資訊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隻眼咧係會定咗喺度咧，好集中注意力。咁雖然平時我哋都係俾自己想專注，但係個專注唔係要你定咗喺一個點嗰度咧睇好耐咁樣咯。咁反而咧就會令到你 too much thinking 啦，呢度個腦係會好實，好多嘢諗，所以你成個頭腦咧可能都會有種張住嘅感覺，揦緊咗頭痛啊咁樣。咁所以其實都係俾我哋透過暖放鬆翻隻眼，係啦，同埋打圈咧，令到隻眼咧就係鬆動翻，唔好淨係喺一個焦點嗰度定咁耐，係。咁呢個解釋翻第一個練習啦。咁第二組練習咧，其實我哋就去做呢個晴明月咯。晴明月就係呢一個眉心凹咗呢個位，咁你隻手咧就可以咁樣放鬆個手踭。如果有嘢將張台咁樣托住咧，咁其實你又會再舒服啲嘅。咁而家我冇嘢托住啦，我只係收咗個手踭。咁我就會即係個手型咁樣包住個面頰，隻手頂住。然後托住佢之後，然後就喺度呼吸。係啦，啱啱頂住咗喺嗰個眉心呢個位置咧，咁其實就係呢個穴位晴明穴。然後我哋可以喺度又做10個呼吸啦，眯埋雙眼放鬆。我嚟得2個呼吸。好，慢慢上嚟，繼續保持合埋雙眼先。跟住先至慢慢擘大眼睛。好啦，感覺下隻眼。咁我自己就好鍾意呢個穴位嘅練習嘅，因為咧佢好簡單啦，咁喺任何地方都可以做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當你做完呢個位咧，你我就會覺得好舒緩，係啊。咁我都試過同好多人做呢個練習咧，佢都覺得好舒服，同埋咧望嘢好似清晰咗咁樣。咁啊呢個晴明月嘅穴位，咁亦都可以試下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10個呼吸，或者你20個呼吸，其實都冇問題，係啦。咁喺度10個呼吸、20個呼吸，定咗喺度，咁就做完之後可以放鬆咁樣。咁跟住咧就可以試下咧，跟住就隨即咧，我哋就咁樣咯，用個手指頭，係啦，掹佢又好，係啦，用手指頭，又或者咁樣打圈都好。咁咧，因為我哋其實咧眼睛睇嘢，咁但係咧平時其實我哋都會係受住好多睇嘢啦。其實你用好多嘢去消化，就係你個腦袋，你嘅眼睛吸收咗好多嘢咧，亦都會令你咧係過量嘅資訊，你都會令到自己好攰。咁我哋就咁樣massage下個頭，係咁樣打圈，咁樣massage。咁咧，等個頭部咧去放鬆。記住外邊呢啲位都要咁樣打圈下個頭部。
跟住你可以掹下佢咯。咁都係咧，因為頭部我哋都係好多筋膜嘅，係啦。咁可能有啲位置特別冤，你可以喺度再耐少少，咁樣俾多少少 massage 佢咁樣。好，好，咁呢度第二個部分，